今次咧有幸咧就請咗林紀華先生咧嚟我哋咧講下關於一啲 eco materials 嘅嘢喎。咁其實咧我之前咧都請過佢嚟咧，佢就俾咗一啲新嘅 materials 咧俾我哋睇咧，就發現原來佢而家咧踏足咗喺呢個 fashion 界，因為佢咧做咗好多咧關於 fashion 嘅 trends 啦、嘅物品啦，咁我哋今次咧係會講關於佢點樣喺一啲譬如可能加盟工廠啊、一啲 waste 嘅嘢啊，或者可能其他嘅 waste 佢點樣轉化成一啲新嘅 trends 嘅 eco materials 嘅。咁今次就有請林生。OK，咁我就首先係要多謝你先嘅，因為咧我如果唔係同你咧喺應該係2017-18差唔多，可能係2017啦，係啦。咁我同你做完嗰個展覽之後咧，好多人嚟睇咗嗰個展覽咧，就嚟揾我去做製衣嘅嘢喎。咁我喺嗰陣時咧，咁我係唔識做嘅。咁但係亦都有一個幾好嘅機會咧，係識咗好多呢個行業嘅人咧。咁佢係幫我手嘅。咁所以咧就亦都係我自己係發覺咧，原來喺個業界裏邊咧，佢哋所使用嘅一啲物料啊，或者係技術咧，其實都唔係話喺嗰個塑膠世界啊，或者係工程世界裏邊咧，一啲好新好先進嘅嘢。咁再加上咧就係呢1-2年咧，咁即係當然個疫情啦，咁同埋係嗰個環保嘅問題咧。咁其實而家係今年開始咧，喺個關注度咧係高到咧係難以想像嘅。咁就好多人咧亦都去開始去即係以前咧就叫問下啦，咁但係準備定啦。咁但係其實喺嗰個落實直情係要喐手㗎啦。係啦，而家直情係，譬如可能我買嘅時候已經係得到，咦嗰嚿嘢係唔係咧？係咪 eco material？ 係咪環保嘅嘢咧？即係你睇下 Adidas 啊、Nike 嗰啲，你就見到佢哋喐得好快，係啦。咁其實呢啲咁嘅品牌咧，咁佢哋其實喺個準備嗰度咧就比較上行得好先嘅。譬如你講緊呢位體用品嗰啲咧，咁佢哋其實喺嗰個使用嗰個，特別喺嗰個布啊，或者係喺佢哋嘅一啲物料上面咧，咁其實佢哋係大概我諗都係喺2015之後咧，咁佢哋開始發展嘅。咁其實我哋係可以俾你，我哋係睇物料先咧，定係睇個？你起？或者係講嗰個？即係當然啦，喺時裝界咧就成日都係喺個環保上面啦，咁好大爭議性啦。好多人都講咧就話佢帶嚟咗世界1/10嗰個嘅 waste 嗰個污染咧係由佢哋去造成嘅。尤其是 fast fashion 嘅出現。但係其實即係講真就係佢哋其實好多嘅時裝設計師啊，或者品牌咧，佢哋都願意去 go green 嘅。咁但係個問題咧係嗰個供應鏈上面咧，其實係有好多嘅未完善同埋甚至係未有準備嘅。咁所以咧亦都係講緊話加盟佢哋其實都係一個品牌嚟㗎嘛。咁其實佢哋要去叫做鞏固啊或者完善嘅品牌咧，其實亦都係佢哋嘅工作同任務。咁所以咧，佢哋其實面對嘅問題咧，其實而家我哋去見翻咧，其實嗰個社會監察亦都做得係非常之多嘅，甚至乎好多時候係會有啲品牌去做某啲嘢嘅時候咧，其實個市場上面咧就好快有反應嘅，特別喺呢個媒體啊或者喺個網上面咧，已經好多人去講緊某個 product 或者去某一個一啲叫做宣傳啊或者係運動咧，其實係。人哋會同佢做，同佢計數。同埋尤其是而家你會見到好多嗰啲咧大 brand 啊，即係譬如 Prada 啊嗰啲咧，佢哋開始行得再前啲咧，佢哋係其實某程度上佢哋係第一個 first step 嚟㗎嘛。咁我哋跟住之後就 follow 啦，即係譬如可能再中 brand 嘅即係中階嘅 brand 啊，跟住又到再底下層，我覺得係 follow 住佢。係啦。咁所以咧就其實係我哋喺度講緊即係既然呢個時裝界咁多嘅一啲叫做損耗啊，或者係一個即係資源上嘅一啲呢個即係霸佔啊，咁我哋其實係能夠做到啲乜嘢咧？咁其實呢一啲嘅產品咧，喺我嚟講咧係其實係有好多嘅故事嘅。咁譬如講緊呢一個木嘅樓咧，咁其實係喺
2018年咧，其實係有一間瑞典公司咧，係拎咗一個德國做嘅，我哋叫 Liquid Wood 嘅一個 product。咁而 Liquid Wood 咧，其實係喺塑膠界其實都係一個好特別嘅 product，因為佢係呢種塑膠咧係冇膠嘅成分喎，佢只有木嘅纖維素嘅成分。咁而我就發現咧，佢其實唔係好好做喺生產度。咁就我後期咧就係將呢件事係，因為本身佢哋都好貴嘅，因為我記得嗰陣時咧佢係賣到接近25歐羅1 kilo 啊。咁啊，即係已經係超越咗我哋一般嘅塑膠咧嗰個即係嗰個價錢咧係10倍8倍以上嘅。咁所以佢係個通行性亦都唔係好夠啦。咁我亦都係話，既然係咁，我哋都可以做一啲木嘅產品啦。咁就係用翻同一個 concept， 用真嘅木啦。係。咁呢個咧係我即係最早期同一啲牛仔褲咧所做嘅一啲 thinking 啦。咁就係講緊牛仔褸啦。咁過往咧佢哋亦都係講純金屬啊，或者喺個電鍍上面點樣去 go green 啦。咁我就係用翻佢哋一啲譬如啲線頭啊，或者啲木啊，或者其他嘢咧，希望能夠將個牛仔褲嘅一啲元素咧係豐富翻佢嘅。我想問下個硬度係點樣？好硬嘅呢啲材料，因為佢其實係我哋叫做熱固性嘅材料啦。咁所以佢其實比熱塑性咧，其實嗰個強度咧係更加強嘅。但係佢有個好處，因為佢本身嗰個我哋叫分子量係比較低嘅，咁所以咧佢係比較容易降解喎。咁譬如講緊即係同一個 concept 就係講緊用椰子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即係當而家有好多人有講緊水樽啦。係啦，我想問下我其實睇到你呢度有一個叫做 RPET 嘅嘢。係啊。係啦，咁其實同而家我哋成日都話喂，我哋回收啲 PET 樽啊。R stand for recycle 啦。即係 recycle PET。係啦，咁但係我都講翻少少知識啦。咁其實喺塑膠界裏邊咧，其實 PET 咧係好難再做嘅。咁而家我哋即係其實我哋都要睇翻咧，佢個回收嘅級數。因為 RPET 咧佢譬如香港咧係有成立一間新嘅工廠咧，係回收 PET 嘅。唔係有個樽唔知擺落去又會就會 return 翻。咁係香港一間飲品公司係啦。咁做啦。咁但係其實PET 咧，如果喺個技術嚟講咧，我哋係要做一個過程咧，其實係非常之複雜嘅化工嘅提煉同埋係回收嘅過程。咁講翻少少呢個背景資料啦。好似日本咧，咁其實日本咁強嘅塑膠王國咧，其實只有一間工廠咧係做呢一種咁嘅工序嘅。即係recycle PET。佢係可以由一個樽去翻做膠粒，而呢個膠粒嗰個我哋叫做無論啲性格啊，或者係喺個工程上嘅表現啦，佢都同新嘅一樣啦。咁其實好難嘅，因為其實而家我哋純粹拎我哋其他嘅塑膠咧，其實可以係打碎咗掉翻落去部機都做得。係啦，PET 係唔得嘅。點解佢唔可以打碎咗？因為佢同佢本身嗰個化學鏈嘅即係形成啦，佢再做一次咧，佢其實係出到嚟個效果咧，其實非常差嘅。第一佢又脆咗好多。佢脆好多啦，佢又變咗蜜糖色啦，甚至乎係我哋去做 PET 嘅時候咧，其實 PET 會本身就係新嘅時候咧，佢都唔係好容易應付嘅一種塑料嚟嘅。咁睇翻呢個啦。上咧。係啦，咁呢個咧就係牛奶佬。係啦，冇錯。咁其實咧就好多人係對牛奶呢樣嘢咧，其實有啲叫做唔係好清楚咧。其實我哋喺我哋未有塑膠之前咧，我哋嘅好多嘅一啲類似塑膠嘅產品咧，其實揾牛奶做。其實係一啲鋪田嚟嘅。係啊，因為其實牛奶咧，其實就講少即係講翻少少提示啦。譬如講緊話牛奶變到芝士咧。咁個由佢由液體就變咗做固體啦。咁其實都係一個類似嘅過程啦。咁其實咧喺我哋上個世紀50年代之前咧，咁我哋其實大部分牛奶嘅紐扣咧都係揾牛奶嗰類嘅嘢嘅鋪田嚟做嘅喎。咁包括咧係譬如講緊喺宗教上面咧，嗰啲聖牌啊，唔知你知唔知？即
即係嗰啲修女神咁成個大家串嘅，佢有白色個藍色底啊，咁有啲呢個耶穌像喺上面。咁其實嗰啲好多都係用呢個牛奶做出嚟喎。咦，咁嘅話，其實而家我睇咗呢幾頁咧，其實你哋做樓咧已經有咩咧？有牛奶啦，又有用呢一個嘅recycle PET 啦，跟住仲有好多嘢啦。好多仲有應該。唔係，其實呢一個咧亦都係講一個即係一個故事啦。咁我其實同一間好大嘅製衣廠嘅一個技術嘅一個工程人員咧，佢又嚟咗香港，我就同佢食早餐。佢就同我，佢就喺個早餐嘅時候咧，佢就同我透露過啦。佢話佢哋其實係喺呢個意大利咧，係引進咗呢個牛奶紐扣嘅原材料翻嚟。咁我覺得就唔需要啊！我話本身呢個化學程序咧，其實唔係好複雜嘅，甚至乎我哋可以用一個更加平、更加經濟嘅方式咧去處理呢個問題嘅。咁所以我其實應承咗佢之後咧，咁我係喺10零日到啦，咁我就開始做咗，我做咗出嚟，做咗出嚟。因為我想問下嗰啲牛奶喺邊一度攞翻嚟嘅咧？其實牛奶咧就其實如果你睇翻牛奶嘅產業鏈，你就知嘅。因為逢係呢一類咁嘅我哋所謂奶類產品咧，佢係要 keep 住嗰條生產線不斷咁運作咧，咁所以佢哋其實咧其實喺個供求上面咧，佢哋其實會攞多啲嘅。佢寧願嘥嘅，係唔寧願俾佢停嘅，因為佢停咧其實仲複雜。所以譬如講緊我哋講一個基數100啦，佢嗰個生產量啦，咁佢可能係會買103、105咁嘅比例翻嚟。咁即係多咗出嚟，佢寧願係多出嚟，都唔寧願停咗條生產線。呢個就係佢哋嘅運作嘅模式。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幾得意嘅一個行業啦。咁呢啲係咖啡啦，因為其實咖啡係你嘅最開頭咖啡渣啊嗰啲 something like that 嘅。係啦，因為其實係你最開頭嘅。係啦，其實我最早期即係去做咖啡嘅時候，咁其實咖啡最難處理咧就係點樣回收啫嘛。係。因為其實就我大部分嘅產品咧都係同食物殘渣有關嘅，咁但係唯一一樣嘢咧就係咖啡係廚餘嚟嘅，因為佢真係經過廚房佢先出到嚟嘅。咁但係我其他嗰啲譬如講緊啲蔬菜啊或者水果咧，其實大部分喺工廠直接就出嚟啦。咁呢啲係水樽做嗰啲即係啲嘅包扣啦。咦，我想睇下頭先嗰個扣咧，當你做嘅時候咧，你我見到係用咧 rPET 做㗎嘛。係啊。咁我想問下咧，如果用呢個嚟做嘅話，同拉萊有啲咩分別？因為其實如果你做 buckle 嗰啲要有彈性啊嘛。係，咁要改佢咯。咁即係話要將佢嘅性格咧改到，咁我通常就係喺個塑膠世界裏邊咧，咁我哋都會即係補強啦，咁用呢個玻纖啦，即係話玻璃纖維啦，咁亦都去解決翻佢個強度嘅問題嘅。咁其實咧就過往咧做呢一類嘅包扣咧，咁除咗係尼龍之外咧，咁其實 POM 咧咁亦都係一種呢個好多時候落使用嘅物料嚟。咁但係 POM 咧佢有個爭議性咧就係佢對工人嘅傷害其實都幾厲害。因為我哋當喺個工場裏邊咧，其實就好易感受到係咁係咪啤緊 POM 嘅？係咪好大陣？佢嘅酸味啦，同埋係令到人係嗰個眼咧，其實好唔舒服嘅。即係好似好澀眼咁。因為咧，你頭先都有講過 rPET 咧，如果再做咧，其實佢嗰個即係個強度係會冇咁好嘅。咁如果再做，譬如再做 buckle 啊，成日咁樣撳嘅話咧，咁會唔會其實？做紐扣會好啲咧？都唔係嘅，因為其實我哋永遠都係要解決問題㗎嘛。即係話個問題係存在嘅時候咧，我哋就要針對住呢啲問題咧，去解決翻佢嘅強度。咁其實咧就係PET 咧，佢其實就我哋係有好多嘅技術咧，我哋叫做後滲入嘅技術咧，其實係可以改變翻佢小性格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棉花啦，咁即係係咪可以睇下？好似有個棉花嘅，係啦。咁俾你哋睇下，其實係咁嘅。呢個真身啊，咁係啊，咁我可以放大啲俾你睇。係啦。因為其實棉花咧就係喺製衣工業裏邊咧，其實佢係舉足輕重啦。咁但係佢都有個問題嘅，就係當我哋攞晒棉花之後咧，其實嗰啲棉花嘅殼啊，同埋啲框咧，其實有人係曾經試過係
攞啲棉花棒咧去做呢個布。攞啲棉花嘅框啊，即係話嗰個 stem 咧，啊咁佢再做翻織翻布嘅。咁啊，其實但係始終係嗰個通行程度都唔算話真係好好啦。咁所以其實亦都唔會話好多人知，即係聽過有關棉花嗰個莖嘅布嘅纖維。通常都係佢嗰個出邊個外殼。唔係，嗰個外殼都冇人要嘅，即係其實嗰個棉花嘅 shell 咧，其實冇人愛嘅。啊，咁啊，就佢哋淨係攞咗棉花嘅部分嘅啫。係啦，冇錯。咁啊，呢一個咧亦都係呢個係啲乜嘢嚟嘅？呢個係披麻。咁啊，披麻咧就係近年嘅大紅。我睇下有冇。我睇下先，有嘅。有嘅。係啦，其實做咗出嚟點樣咧？我哋可以裝一裝佢先。係啦，咁啊咧陣間都可以俾個底睇下咧，佢其實係個披麻嘅真身嘅相啦。嗱，其實係咁樣嘅。係啦，咁披麻嘅真身係點樣咧？就係咁啦，咁啊花花。係啦，花花碌碌，好似係咪好似橄欖入？唔係，佢其實係好即係類似一粒豆咁啦。咁但係其實披麻咧要講翻少少知識咧，其實佢係一種劇毒嘅。佢喺個種子嘅狀態咧，佢其實含有一個比我哋成日識咩識得嗰啲咩砒霜啊、生埃嗰啲，佢還要毒㗎。其實佢係喺邊一度種出嚟嘅？佢其實咧佢好粗生嘅，佢粗生到不得了嘅。咁啊，但係咧因為近年咧，咁我哋咧就點解會喺個製衣業裏邊同呢個披麻咁大關係咧？就係我哋嘅尼龍啦。咁啊，過往我哋尼龍咧係嚟自石油。即係副產品嚟㗎。係啦，即係石油產品嚟㗎。咁但係近年咧，我哋就興起咧係用呢個植物尼龍。咁而植物尼龍咧，好多時候咧都會嚟自呢個 castor。咁啊，佢由佢嘅油啦，咁一路去提煉。咁啊，我哋就但係其實咧呢個植物尼龍咧，其實佢唔係件新嘅事嘅。咁其實植物尼龍咧喺我哋大概11世紀初咧，已經有科學家咧係揾到嘅。揾到個 formula，俾我哋石油化工裏邊嚟嘅尼龍咧，佢還要早成30年嘅。咁但係因為近年個環保需要咧，咁所以我哋咧又攞翻出嚟。咁啊，而佢因為佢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叫好粗生，同埋唔使點理佢。而家佢哋喺邊一度用呢一個？你正話講緊好多嘅運動品牌咧，咁其實佢哋用緊一種尼龍咧，嗰種尼龍咧，我哋叫四六啦。咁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就講尼龍咧，咁其實通行喺呢個工業世界咧，咁我哋喺工業界咧，咁大部分咧識尼龍6啦，或者尼龍6啦。係啦。咁但係其實咧，我哋有好多嘅尼龍嗰個家族咧，其實好多嘅一啲呢個家族成員嘅。除咗46之外咧，係有呢個70啦，呢個11啦、12啦、13啦，101啦、即係77啦。咁其實係有好多嘅不同嘅尼龍，全部都係要用呢隻披麻。唔係，佢大部分都係可以喺一條呢個喺呢一種嘅材料上邊咧，去攞嗰個原材其實最具經濟效益。咁啊，但係其實我哋有好多嘅方式都可以攞到嘅。咁但係咧就過往佢係不為人注意嘅。咁以往咧其實譬如我哋做眼鏡嘅尼龍11、12咧，咁啊就過往佢哋其實都不嬲都係植物基嘅。咁只不過係好少人去提啦，原來存在嘅。咁但係呢一種嘅我就係講做眼鏡嘅一種原材料咧，其實嗰個價錢好貴嘅。咁大概而家係賣緊87蚊到89蚊一 kilo。哇！咁啊，但係呢一類嘅尼龍咧，佢就平好多嘅。咁啊，所以其實而家體育用品嗰度咧係使用好多嘅。咁特別係過往嗰幾年咧，其中一間喺美國嘅化工公司啦，做 Julimetica，咁佢就揾到一個新嘅聚合嘅化學鏈咧，咁啊亦都令到呢個成本更加再進一步低啲啦。咁佢攞咗呢啲之後，咁其實你係用咗邊一？唔係啊，因為我哋就發現咧，就好多人咧就攞咗佢最重要一部分咧，就留低啲殼喺度，即係留低張紙啊啲咁咧就，我哋又覺得其實即係唔係因為其實製衣咧，佢本身都喺個供應鏈上邊咧，咁佢哋好想 create 一啲新嘅故事啦。咁我哋就幫佢哋手咧，就話可唔可以去收翻呢一啲咁嘅嘢咧，去做翻啲有用嘅嘢啦。譬如講緊話如果我哋能夠放3成嘅時候咧，咁即係話。佢能夠去減低嗰個使用塑料嗰部分咧，係減低3成，咁對總體嗰個第一我哋唔需要處理，即係真係花好多時間去處理嗰啲垃圾啦。
第二我哋係有一個叫信息係俾嗰啲呢個購買者。係啦。其實我呢件衫我哋係喺佢呢條咁嘅供應鏈上邊咧，我哋不斷去修補翻佢嘅一啲漏洞咯。咁咧就近年咧就漁網嘅大紅嘅。係啦，冇錯，因為其實咧佢哋而家成日都係講緊哇啲 marine 咧好多污染啊，又話佢點樣可以嗰啲微塑膠啊或者塑膠啊樽啊漁網係好大型地係想攞翻，即係你睇下 Adidas 啊嗰啲咧，全部攞嚟漁網嚟織翻啲波鞋啊又成啊。咁因為咁嘅，因為其實咧漁網咧就佢哋講咧係喺嗰個海洋嘅廢塑裏邊咧，大概佔一半嘅，佔50%。咁咧就喺個海洋裏邊咧嘅最大嘅塑膠留喺個海度咧，通常都係講緊漁網嘅。咁而漁網咧就最主要係能夠提供兩種嘅塑膠啦。一種就係尼龍，但係佢尼龍係尼龍6嚟嘅，佢單龍嚟嘅。咁另外一種咧就係 HDPE。咁HDPE 嘅使用係比較少嘅，咁就尼龍都係一個主要嘅。係主要嘅。咁你其實見到咧呢啲包扣咧，咁其實都係一啲尼龍嘅副產品啦。呢一個係 PE 嚟嘅，咁都可以俾你睇埋。呢個係尼龍嚟嘅。係，俾大家睇下先。等一陣。其實都同普通嗰啲都好接近嘅，好接近㗎咯。咁即係呢個咧就係另外一種咧，就係呢個PE 嚟嘅。咁係啦。咁你其實見到啦，我哋都有做好多呢啲咁嘅配件咧，係用呢個 PE 啦，或者係漁網嚟嘅尼龍去做嘅。做翻啲 stopper 啊，通常都係做翻 stopper 啊、buckle 啊咁樣。係啦，但係佢其實係可以做好多嘢嘅。我就因為其實尼龍或者PE 咧都唔係佢哋傳統嘅 trims 嘅使用材料嚟嘅，咁所以我自己亦都即係盡量去說服佢哋咧，係能夠去使用多啲呢一類嘅材料咯。咁就我亦都有做呢個一啲好特別嘅一啲回收嘅。咁其實咧就係線咧，咁喺個製衣工業裏邊咧，應該係最多 waste 嘅一樣嘢。係啦，因為佢哋咧就係話咧，佢哋要計用幾多線咧。其實通常佢都係要保守些少嘅。係啦。佢哋會買多啲嘅。咁但係咧，因為其實嗰啲製衣廠佢成日以為啲製衣廠係會話用唔晒係 keep 起佢啦，咁但係其實係 keep 唔到嘅，因為其實實在太多。同埋咧就係話佢哋嘅有時對色嘅時候咧，係啦，可能對唔啱啊，又會。其實你唔好以為話橙色咁我掹啲橙色嘅線，或者拎個紐就去配翻咧，其實唔得嘅，因為其實要特別在意喎。製衣嘅世界咧，其實有陣時佢哋都幾奄尖嘅，即係佢哋唔會話叫做爭少少咁啊，算啦咁啊，咁而家可能喺個即係而家嘅情況，可能佢哋都會接受多啲嘅。應該都懶懶地。係啊，即係如果你做個製衣你就明啦。應該都懶懶地。咁即係嗰啲線咧，就通常一係就賣咗佢啦。咁但係因為有啲品牌咧，佢哋係唔俾賣嘅，即係唔俾賣嗰啲線。因為佢哋自己有佢哋自己嘅。係啦，一啲叫即係保障啦。保障嘅嘢。咁所以咧就呢一個係呢個都係水樽做嘅衣架啦。呢個樓咧就係一個好得意啊！我去參觀一間又係一間好大嘅一間製衣工廠啦。佢哋本身亦都有一間紐扣嘅公司喺度。就居然咧，佢哋係居然同我講咧話，佢哋壞咗個樓係通常拎嚟抌。賣咗嘅樓？壞咗嘅樓啊！即係話譬如我哋喺個車樓機裏邊咧，車壞咗嘅樓咧，咁佢通常拎嚟抌嘅。我問點解唔去 recycle 咧？咁佢話因為強度咧係過唔到關。其實係同佢哋本身做紐扣嗰個原材料有關。因為我哋大部分我哋呢啲叫 poly 紐啦，其實係用呢個不飽和樹脂嚟做嘅。但係咧，其實不飽和樹脂咧，佢喺嗰個我哋叫做樹脂嘅世界咧，其實係叫最低等嘅。佢嘅強度啊，但係佢個吸水性啊嘅問題咧，其實佢不嬲都係有一啲原因係
嗰個唔能夠去做到好強嘅，咁所以我係同佢換咗另一種樹枝咧，咁啊又過到關。即係話收集咗翻嚟，跟住又再打掃，然之後換咗另外一種 resin 落嚟，之後再做 injection mold 係啦，咁樣咧？唔係 injection mold 嚟嘅，呢個係 casting 出嚟。你其實見到咧嗱，呢啲再生嘅紐扣咧，其實係幾靚嘅，因為我初期以為佢哋唔會好接受啦，咁但係點知佢哋見到呢一類，再近啲先。係啦，咁啊點知佢哋見到呢一類咁嘅出到嚟嘅效果咧，佢哋就覺得啊係喎，我哋一眼就望到佢真係叫做與別不同喎。係啦，有唔同嘅顏色嘅直情係。係啦。如果大家咧想睇佢真身咧，其實咧，佢係俾咗一本我哋放喺 MRC， 係咁，所以大家可以嚟睇下我哋呢一個嘅真身。咁就另外一個而家係成日都係一個熱門話題啦，就係個植物機啦。咁其實植物機點樣去取代石油機嘅產品啦？咁就其實植物機能夠做到乜嘢咧？咁過往喺製衣世界裏邊咧，就成日都係有一段時間好流行咧，我哋叫做絨面紐啊，即係話有啲噴個橡膠油啦。係啦，即係你摸落有少少絕絕地係啦，咁樣嘅。係啦，有個 rubbery， 因為其實你頭先講 poly 嗰一種咧係好，我哋成日都有嗰種啦。係啦，即係滑身啊嗰種啦。咁呢一種咧就係有些少叫橡膠手感嘅紐咧。咁過往咧佢哋啤完 ABS 之後咧就攞去噴油。咁但係咧就事後咧就好多人投訴，因為本身佢哋噴呢一陣嘅塗層上去嘅時候咧，咁因為我哋要掉洗機洗啦，咁再加上亦都係可能要曬衫，咁經由咁樣長年累月咁樣喺度破壞緊佢呢一個嗰個結構咧，咁佢開始咧就會黐黐地嘅，即係黏住啲衫，越嚟越黏啊！即係話係啦，即係 sticky 咁樣，咁黏住啲衫啊，甚至乎係會黐到色啊咁所以咧就喺製衣世界裏邊咧。又開始嫌棄佢哋啦，咁我就去問嗰個原因嘅，我話點解唔直接啤咧？我話因為本身着噴橡膠油咧，其實幾貴嘅。我話其實個成本效益咧係唔係咁理想嘅。咁我話呢一個咧係比利時嚟嘅技術嚟嘅，咁啊就係 pine base 做嘅紐扣，咁啊直情係唔需要再去做噴油嘅。咁啊，但係佢咧有個好處，佢嗰個壽命咧會長好多嘅。俾我哋噴嗰個噴呢個橡膠油，同埋佢冇乜嗰個叫我哋叫做叫裂解嘅風險。咩叫做裂解嘅？裂解咧就即係話本身嗰個即係嗰啲結構咧，即係本身我哋啲咁塗層咧開始叫做好似裂開。係啦，即係開始係衰老，即係 aging 啊。但係因為你呢個係做唔使做 coating，直接做啦，係啦，直接就做出 coating 嗰個效果出嚟啦嘛。即係就算咧，佢啲嘢裂解咧，佢都唔會黐落嚟嘅。因為本身咧，我哋因為嗰啲橡膠油咧，我通常會調節佢嗰個即係叫我哋嗰個叫做濃度啊，或者係個黏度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候落油，咁呢個亦都係個致命傷嚟嘅。咁呢一個咧就係蔗糖做嘅產品啦。咁蔗糖做嘅產品咧，其實如果有留意咧，就係講緊好多嘅而家嘅新嘅飲品咧，特別係膠樽上面咧，咁其實過往佢哋用 HDPE 嘅。咁而家咧佢哋亦都改用咗呢一種由蔗糖裏邊過嚟嘅一啲樽蓋啦。PLA 咁樣嘅。唔係佢PPS，我哋通常係 PPS 啦。咁但係佢都即係而家係因為實在太 heat 啦，所以佢喺全球咧都面對住另一個難題咧，就係供貨量咧唔夠。咁呢一個咧就係另外一啲橡膠紐啦。咁我哋呢度做一啲小配件啦，都係用緊呢啲即係蔗糖嘅一啲塑膠啦。咁一啲吊牌啊，都係用緊佢哋嘅一啲材料啦。咁呢個係呢個係 Caster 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從 Caster 裏邊過嚟嘅一啲尼龍啦。咁就我哋都有做一啲尼龍紐啦，係啦。咁就另外講緊嘅就係講緊牛仔褲啦。咁jeans 咧，咁即係成日都喺度講緊佢好多嘅一啲
話題啦，係啦，譬如講緊洗水啊，係啦，咁其實而家咧就都講翻少少啦。其實洗水嗰邊已經好多人係解決呢個問題嘅。咁其中就係講緊咧我哋過往去做一啲舊化牛仔褲咧，咁其實而家喺一啲大嘅品牌咧，佢哋已經係用緊啲比較先進嘅。咁啊，過往我哋咪要靠好多工人啊，同埋有啲機器啊，要磨啊。咁而家唔需要㗎啦。而家其實咧，佢係同埋可以有個幾特別嘅一個做咗部機器係 laser 嚟嘅。咁啊就係 capture 咗，因為我哋過往咧，如果做洗水嘅時候，咁好多時候要打啲拉針啊，咁跟住又揾石啊啲嘅，其實而家唔需要㗎。又揾沙噴啊咁樣。而家唔需要㗎啦，而家直情咧係可以係因應住嗰條褲嘅形態咧，我哋去估算翻嗰個人接出嚟嘅一啲嘅紋路咧，咁我哋跟住係喺對面咧係 laser 打咗佢。咁但係點解以前嗰個問題喺邊咧？就係當我哋咧成日用好多 chemical 啊，或者甚至乎用一啲石啊，或者一樣嘢磨佢嘅時候咧，咁佢其實嗰啲線嘅結構係已經係散咗啦。咁嗰條或者我哋本來係好希望佢停留喺一個某種爛嘅狀態咧，點知佢都 keep 唔住喎，越嚟越爛，越嚟越爛啊！咁但係佢而家用呢種新嘅方法咧，其實係保存翻嗰個牛仔褲本身嗰個啲布啊同埋線嘅結構咧，咁佢條牛仔褲係襟着啲嘅。即係冇咁快咁樣。係啦，咁我哋嗰個做啲牛仔褲褸咧係用呢個漁網啦，咁亦都有做報紙嘅，呢個係報紙做嘅 call 啦，咁一啲玻璃做嘅牛仔褲啦、牛仔褲褸啦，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最近都好 hit 嘅就係將牛仔褲同埋嗰個電鍍咧，因為我哋過往嗰粒牛仔褲褸咧，好多時候我哋都需要電鍍啦，但係電鍍嗰個過程咧，其實都唔係話太環保嘅，咁所以咧我哋都用緊一個另外一種古老技術咧，就係氧化着色，咁去解決翻嗰個但係你點樣用即係用個 base 咧，都係用漁網嚟。係啦，漁網嘅膠啦，係啦。咁譬如佢都可以做出一啲好 sharp 顏色嘅一啲純漁網嘅膠褸啦。咁我自己本身咧就即係都係一個機緣巧合啦，我就去做拉鏈。係。即係話其實而家係差唔多 cover 咗，又有紐啦，有細 pass 啦，有 buckle 啦，跟住而家又有拉鏈啦，跟住又有牛仔褲褸啦。唔係，其實我係乜都夠膽做嘅。咁我連布啊、面料啊，我都嘗試去搞下嘅。咁其實呢一個即係呢一類咁嘅即係我哋叫做 puller 同呢個 slider 啦。咁過往咧係需要裝配嘅，係需要裝嘅。咁其實我而家用緊呢一個新嘅方法咧係唔需要裝嘅，直情一個機出嚟咧已經係 finish product 機出嚟。咁佢有一個機械工程嘅一個我哋成日喺街度咪見到一啲膠嘅鐵鏈，即係我哋話有鐵鏈啦，有就係一條膠鏈噶嘛。膠嘅一個啤住嗰啲。咁其實膠鏈點啤出嚟咧？其實佢本身都係一個叫工程上咧，已經係解決咗好耐。就已經整埋咗。係啊，即係佢部機啤出嚟咧，佢究竟係一條，佢唔會話即係揾個工人再扣啊咁樣一個圈一個圈嗰啲。其實佢同一個 concept 嚟嘅。咁但係咧，佢呢個因為要好精密嘅呢個，因為其實佢呢套帽係價值連城嘅，呢套帽係好鬼貴嘅。係咪你自己整？係啊，唔係因為咁嘅，因為其實就揾我一個係其實都係一個好出名嘅拉鏈品牌啦。咁佢其實係唔係好相信咧，我係能夠解決佢哋嘅問題，因為佢哋傳統嘅做法咧，咁其實喺個 wastage 或者係嗰個效益嗰度咧，特別係過往佢哋用嘅料係 POM 嚟嘅。咁而要去轉去尼龍，而家強度亦都要去到達到某一種嘅一啲機械性能咧，咁其實係一個好大挑戰嚟嘅。咁而呢套帽嗰個做法咧，佢喺嗰個損耗上面咧，佢其實降低咗接近5/3嘅。哇！都好多下喎。係啊，同埋咧，咪即係就算以前嗰啲人做 auto lock 都好咧，咁佢其實都要上一上嗰部機嘅。咁但係呢一個嘅 development 咧係唔需要。係咪即係呢一個咧？係啦，你其實都可以俾佢 close up 望一望。呢一個咧就係直出嘅，即係一啤出嚟咧，佢本身嗰啲膠咧已經係個 slider 度咧係上埋個 puller 㗎啦。好，我試下拉落嚟睇下先。
我諗你睇下可唔可以俾到個近鏡佢咧？佢其實係無縫嘅，即係話本身呢、這、一個即係嗰個我哋講緊嗰條arch 嗰條橋。哦，係直接上咗去嗰個。啊，唔係，我哋講緊呢部分咧。咁過往咧係有公司係做咧，係會係出到嚟之後之後踩翻落去，係踩翻落去一下嘅。咁啊，但係咧呢一個唔需要，呢個係直接出嚟。嗱，即係呢一個扣打側你就會。係啦，咁佢其實係成嚿木係成佢其實係係黐住㗎啦，佢出嚟已經黐住。咁亦都係慳翻好多人工啦。因為又唔使整個 zip pool 入去，成嚿啤晒出嚟，跟住就咁攝入去。係啦，咁所以佢其實係一個叫做都叫做能夠做出一個效率咯，咁啊。咁所以我其實可以喺呢幅圖度好似再睇得清楚。係啦，咁啊即係呢啲auto lock 嘅，咁都可以做得即係做得到啦。咁啊，其實我都有發即係講緊一啲即係防水拉鏈嘅下一代啊。咁其實我哋咧而家其實有 develop 咧係 airtight 嘅拉鏈嘅。咁啊就即係過往我哋喺度講緊話如果我哋講緊做防水拉鏈咁已經喺個市面上好多啦。係啦。咁但係我哋唔淨止防水喎，我哋淨係喺個 airtight 做。咁呢一個咧係其實係而家係研發緊嘅，唔係已經成功咗㗎啦。因為我係知道其實喺台灣咧係有一間公司咧佢哋成功研發嘅。咁我哋咧就走咗去台灣揾佢，咁啊同佢傾。我話咧其實可唔可以我哋雙劍合璧？即係一個就用環保物料，但係就用咗佢嗰種方法。係用咗佢嗰個 coating，因為其實我哋大部分嘅咁，但係我哋咧係做咩咧？我哋係可以做到個氣球出嚟咧，再沖個氣之後咧，拉埋之後咧，佢又唔會漏氣嘅，係。咁啊，但係佢有個，但係唔漏氣其實係對於個工業界有咩嘢影響咧？咁其實佢係有好多嘅功能性啦，譬如講緊一啲我哋講緊一啲災難式嘅，即係我哋要係 set 一啲臨時醫院咧。哦，啲拉縫咁如果我哋咧係掟落去，譬如講緊啲手術儀器啊，或者係嗰個即係嗰啲手術所用嘅一啲床啊類嘢咧，咁如果我哋喺空投嘅時候咧，係用咗啲 airtight 嘅咧，咁佢喺下面接嘅時候咧，咁就馬上一開嘅時候已經係可以即刻係可以做手術嘅。咁其實呢一個係其實係當時嚟講咧係好多嘅。即係個案係好複雜，同埋唔可以 reuse， 係有即係喺軍事上面啊，或者其他嘅一啲使用上面係有嘅。咁但係而家呢一個突破係佢可以 reuse， 即係只要佢拎翻啲手術刀或者係其他嗰啲工具咧，翻去嗰度喺佢嗰個燒肉車間裏面咧，即係燒咗佢之後咧，咁佢再去抌嘅時候，佢就唔需要再損耗。係啦，就可以再用。咁所以咧就Plant Base 咧，亦都係我下一步需要去再去研究嘅其中一個即係產品啦。咁就我哋成日講緊係海洋污染啦，咁但係其實我哋有冇一啲產品咧係可以喺海洋裏邊咧 degradable 係啦，係啊，即係可以即係 degrade 即係 degradation 嘅。咁啊，其實係有嘅。咁啊，譬如講緊呢一類嘅。製衣咧嘅塑料咧，佢其實係嚟自一種細菌嘅脂肪。咁啊，佢係世界上少數啦，係被認證咧係可以喺個海洋裏邊降解嘅塑料。咁就我咧都有做一啲衣架啦。咁啊，呢啲係一啲時裝品牌所用嘅一啲水樽嘅 recycle 嘅衣架啦。咁啊，亦都有做呢個木啦同。呢個塑膠嘅而家好似做多咗好多款唔同嘅衣架喎，嗱，呢啲係工業需要嚟嘅。以前我就冇去諗，即係個工業界需唔需要呢一種嘢。咁但係後期係開始一路咁發展啦。咁就講緊話喺啲從木裏邊過嚟嘅一啲 recycle 嘅衣架啦。咁呢個係最特別嘅，呢個係從衫裏邊過嚟嘅衣架嚟㗎。咦，我見到係有啲唔同嘅 polyester 嘅衫啦。我哋係裁剪完嘅一啲運動服裝，最主要嚟自運動服裝啦。咁就我哋收翻嗰啲布碎咧，其實可以啤翻個衣架出嚟。哦，即係收翻啲布碎，跟住之後再用翻佢。再去做翻佢之後咧，係變成個衣架咯。但係收翻嚟嗰啲係要即係嗰啲其實就好犀利。100% polyester。其實都唔係好需要100%嘅。咁啊就其實係
即係話講緊一啲服裝品牌啦，咁其中我係有幫一間台灣公司咧，咁佢其實係其中一間世界上好大嘅一間即係做啲類運動服裝嘅生產商啦。咁佢哋咧亦都面對咗煩惱，就係點樣去解決翻呢一類嘅即係所謂即係自己所產生嘅廢料咯。即係當然啦，佢哋已經喺嗰個即係財報嘅時候咧，佢哋已經係非常電腦化嘅。佢哋用緊啲超級電腦。已經係用緊咩？我哋類似 AutoCAD 啲排到就嚟無可再排。係啦，咁但係始終佢都有一啲損耗啦。咁但係呢類損耗咧，如果對於即係好佢哋間廠咧，其實係接近成4萬工人㗎。咁其實你可以見到個吞吐量咧，其實每日都唔少嘢。咁其實呢啲咁嘅布咧，其實唔值錢嘅。呢個抌咧，其實都係個浪費，就係拎佢賣都唔係好值錢嘅。咁佢話其實呢個依家係咪直情係幫台灣嗰啲 factory 去回收嘅咧？但係佢有個頭痛嘅，佢希望我去柬埔寨開間廠嘅。咁啊呢間嘢，呢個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幾大嘅一個挑戰。即係當然我同佢做咗 solution 之後，咁佢又好開心啦。咁但係佢話其實我哋真係長遠嚟計咧，係真係好需要咧，你去一轉柬埔寨。呢一次唔知係去一轉啊！如果要去 set 一間廠，係咯，好大。咁就所以我哋都有好多。其他咧，譬如講緊嗰啲呢個係乜嘢嚟？嗰啲恤衫領咧，裏邊入邊嗰支頂住嗰個嘢。咁啊，其實都係呢嚿嘢都可以整埋，而家真係好犀利嘅。咁啊，另外啲掛鈎啦，咪即係嗰啲即係零售嗰啲掛鈎啦。咁就另外嗰個領圈啦。領圈，咦係喎，領圈都可以。咁啊，另外呢個我哋叫領頂啦。係咯，因為由我識得你嘅時候咧，完全冇搞過呢樣嘢，做過呢啲。而家佢好明顯，我哋頭先睇咗咁多日啦，其實係差唔多最微細嘅 pass 咧，連嗰個領嗰個。唔係啊，呢個係自然生態嚟嘅，因為你係做呢樣嘢咧，就啲人咧就係叫你去幫佢搞，即係解決個問題啦。咁所以連呢啲領聽啦。係啊，即係呢一類咁嘅嘢都有。咁但係即係講翻線啦，咁我哋都有去做一啲呢個 solution 係 for 啲線管啦。咁因為其實原來線管咧，其實好多人都睇輕，因為其實佢喺嗰個要求度係非常非常之高。即係佢譬如講緊個銅芯啦，即係話呢個軸咧，其實佢哋有不同嘅線嘅強度，咁所以咧佢哋亦都係要令到呢啲我哋車房嘅時候咧要順暢咧。咁其實呢一個中間個芯都幾重要嚇。佢係好精密嘅，即係如果係你棘一棘咁樣，你都好即係佢斷線㗎嘛。係。咁但係即係我哋喺度講緊話原來我哋去咁微細嘅一條線管咧，原來喺裏邊要求嘅技術嗰個含量非常非常高。咁呢個係比我哋其他就係見到嘅製衣配件咧，其實呢一個係難度好高。係因為我以前都車過嘢咧，你係完全分別到咧 cheap 嘅線同靚嘅線，中間攝咗落去咧，佢真係不停咁斷線。咁我哋都可以話翻俾大家聽啦，喺街度咧，你見到啲名牌線咧，其實街嗰度咧好多係假。即係我喺製衣工業裏邊，我先認識到咧，原來人哋係做假嘅線。我話假嘅線有咩厲害？佢話你真係太天真啦！佢話你知唔知啊？我哋名牌線同普通嗰啲冒牌線咧，嗰個價錢咧可以爭10倍。係啊，同埋呢個質素係爭好遠㗎。係啊，咁啊，另外就係解決一百樓嘅問題啦。所以我樣化就識啦。但係其實我最近我喺呢度都即係做咗一個第一次咧，係 pan base 嘅雞眼。哦，係啊，咁你其實見到呢啲咧就我睇下呢度有冇先。呢度好似都好似有嘅。你睇下呢度。其實呢啲係細路仔做用嘅呢個拍鈕啦。但係其實就係食物做嘅。其實大部分係嚟自一啲朱古力啊、可可啊、雞蛋殼啊嗰類咁嘅。呢度嘅入邊。係啦，即係裏邊一部分。裏面呢一個部分。係啦。
又可以裝嘢，咁你裡面可以做啲唔同類型嘅嘢喺入邊都得啦。嗯。咁啊，正話我即係講過啦，咁啊其實我都有做面料嘅，咁啊即係其實係有人咧係揾我喂，其實係有冇辦法去幫我解決呢個一啲面料嘅問題啊？咁所以我自己亦都係有做一啲譬如咖啡同水樽嘅合成出嚟嘅面料啦，咁啊我哋係俾一啲做鞋工業啦去使用啦，咁就咖啡同呢個點解會 cashmere 係啊？點解會用羊毛咧？其實咧，我哋即係你正話見到水樽咧，咁其實水樽係我哋嘅即係 PT 嘅 fail 啫，咁其實佢係好強嘅。咁但係咧，佢如果係翻落去，譬如講緊啲家私工業咧，佢其實強度唔夠嘅。反而係咧羊毛咧係因為佢其實本身 felt 嘅源起都係由羊毛嘅 felt 整出嚟。係啊，咁啊，但係後期因為本身我哋都係有一啲即係做家私嘅工業咧，咁佢哋係真係要求我哋係用 cashmere， 咁我覺得係好神奇，因為其實 cashmere 好鬼貴，即係嗰啲羊毛係咯，係最貴嘅係啦嘅一種嘅布料啦。係啦。咁但係佢哋係原來係佢哋係需要係 apply 落去啲譬如講緊一啲即係 sofa 啊或者凳面嘅一啲面料啦。咁其實係原來普通嘅材料係唔能夠符合佢哋嘅需要嘅。咁一啲水樽同雞蛋殼嘅一啲呢個可以啊！我想問下咧，水樽同雞蛋殼，如果我哋整咗布出嚟，佢個強度咧係都幾強嘅，因為我哋其實講緊強度有分咗幾樣嘢啦。一就係佢本身呢一種纖維本身嗰個能夠拉伸嘅比例有即係有幾多？唔好意思啊，係咁啊就其實咧佢有個好處啊，就係咧佢可以我哋咁啊以前咪成日講緊做好多譬如手袋啊或者皮具嘅時候，我哋要講橙皮嘅。咁其實佢可以用呢一種料咧，其實可以壓出嚟，其實快好多。係啊，咁啊，所以你其實見到我都有做啲鞋啦。咁你其實見到我都做好多不同嘅品牌啦，牛仔褲啦，一啲呢個即係製衣公司啦，咦係咪？OK， 拉鏈啦。同呢間數，呢一間數好似都幾大型嘅。呢間公司我去過，我拜訪佢哋啦，咁啊就都真係好誇張地大啦，因為佢係喺台州啦，咁佢係同我講，好似話邊有65000工人。咁我話其實點解個製衣世界唔係？但係佢其實喺一個集團下面咧，咁佢哋係做好多嘢嘅。咁但係咧，其實喺個製衣世界裏面咧，佢基本上無一不涉及啊！因為佢甚至乎係為咗啲品牌咧，有間眼鏡廠係做啲太陽眼鏡啊，佢哋有鞋廠啊，咁即係叫做五花八門嘅嘢都有嘅。咁但係我自己喺公餘咧，我都有一啲研究啦，幫手係同好似喺呢個 WWF 啦，咁啊研究香港漁網嘅再回收嘅可能性啦。咁譬如香港微金谷嘅問題啦，咁我哋都係有 support 佢哋嗰個一個叫做 Fashion Summit 嘅一個即係一個論壇啦。咁其實過往嗰3屆我哋都有一啲即係支持喺呢個 event 啦。咁有時同啲學生講啊，咁呢個就係正話所講嘅用呢廢嘅布料咧去做一啲紐扣。咁而家我其實又有一啲新嘅發展。我係同一間中國裏面好大嘅一間呢個尼龍紗嘅廠咧，咁就去研究咧有冇辦法係做出中國嘅漁網紗啦。咁另外一個就係做佢個植物，即係植物尼龍紗啦。咁呢兩個亦都係我之後會再繼續。其實而家做緊㗎啦。其實而家開始緊係做好多嘅一啲
前期研究啦，特別係對於嗰個數據分析啦。咁其實我喺呢段時間都係有個努力緊嘅。咁啊，因為我好似你係見到我啦，咁跳嚟跳去啦，咁但係其實係好多人係問到我呢啲咁嘅問題嘅時候咧，我又好想係話我嘅思維咧，其實係唔係可以真係可以面對住個工業界咧？咁因為即係你識我咁耐都知啦，我又好似係搞緊創意，但我又好似搞緊工業，咁你又好似搞緊唔知乜咁啦。所以我就係話咦，究竟我上次就話乜嘢狀態？究竟係乜？係咪 designer 又好似唔係，又好似工業家？我俾人係誤會係 designer 咧，呢一樣嘢先至係好笑，因為我從來都冇做過 design 嘅工作，我淨係做緊廠嘅工作嘅。咁啊，呢個咧就係成日都鼓勵我，即係去做咁多嘢嘅其中一句即係金句。係啦，咁所以我哋要成日去諗一啲新嘅嘢出嚟，然之後就睇下用啲咩方法去 solve 咗其他嘅 problems。即係當然啦，咁呢間學院咧就係即係培養呢啲咁嘅創意人才啦。咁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嘅表現咁出去咧，人哋覺得你係信唔過嘅，即係點解？因為你好似即係涉獵嘅嘢係實在太多啦。咁但係我可以講咧，就係話我自己涉獵嘅嘢多咧，但係我係真係交到數出嚟嘅。即係好多嘅公司品牌今時今日即係佢要上有間新嘅即係供應公司咧，其實都幾困難嘅。睇即係特別你喺個行業裏邊咧，你叫做真係叫素未謀面咧咁，但係就我要去講一啲即係叫做未來嘅嘢咧，咁其實係一個叫幾難嘅。咁所以我自己即係亦都叫做好彩咧，就係講緊話我自己本身係有一個工程嘅背景啦，咁所以我係去對好多嘢，即係我點樣去說服佢哋去接受咧？咁其中即係我講翻好似拉鏈咁啦，嗰間真係一間世界級嘅拉鏈廠，佢點樣去信服即係信任你？冇做過拉鏈。係啦，咁我係咧係用咗大概一日到啦，我係將呢個拉鏈係畫佢出嚟，咁跟住咧我就將嗰個原理咧係去做咗 presentation， 咁我就話俾佢聽咧，我個 planning 喺呢個 mode planning 裏邊我點做，咁就佢就個老闆問我一句，佢話你知唔知有一間世界級嘅做呢一類模具嘅公司，其實 under 我哋個 group 嘅，即係你所講嘅嘢，即係如果係真係叫做願望成真咧，我係咪真係要就炒咗嗰間廠嘅負責人咧？咁其實係即係其實係真係事實上係可以做到喎。咁就要睇，咁即係話，如果係即係之後你都會係通常即係都會喺加盟呢方面會繼續多啲喎，諗到。咁又唔係喎，因為其實即係又講真啦，我又有做沙煲罌罉，嗰沙煲罌罉嗱，以前我哋都有做呢類咁嘢，但係其實我係認真地做，我真係喺個工業級數上面去做，即係我又唔係話即係即係整個杯，跟住去一啲 boutique 嗰度賣，我唔係呢一種，又真係你要考驗咧。一個煲放落個焗爐裏邊燒260度15分鐘，你真係得唔得咁樣？咁呢一類嘅考驗咯。咁其實係我自己就覺得總之創意咧喺呢一行咧係佢哋係缺乏嘅，即係過往喺個供應鏈上面咧，其實冇乜人咧係夠係將呢樣嘢扭埋嘅，即係工業再加 eco materials 而令到佢變成量化同埋變成 industry 係可以放得入 industry 入邊咯。我成日問啊嘛，你哋喺工業界成日都講工藝啊，你成日講工冇藝嘅，係啊，即係但係咧我即係有一日咧我先至即係問咧，我問翻一啲即係呢個喺工業界裏邊咧都叫有頭有面嘅人咧，
我話點解你哋唔信？我哋幫咗你手嘅。咁佢話其實你唔好講話，我哋單向信任與否，我哋廠信唔信 designer 係咪又好覺得佢係被埋沒咧？咁其實我話有可能咧係雙方都係缺乏咗某一種嘅一啲元素啊，或者係我哋叫通咗某樣嘢。咁所以我成日都好強調咧，就係我哋嘅創意咧係唔單止真係淨係一種即係創意嘅思維裏邊咯。咁我哋真係做，甚至乎我哋成日都要鍛鍊咧，就係我哋喺個技術啊同埋喺資訊上面，因為其實講緊係2017啦，咁其實係講緊係我前後4年啦。咁我係由一個係未行嘅去呢個圈嘅人咧，咁好多人睇翻我份 CV 咧，佢覺得真係完全唔會踏足呢啲流你係點解會係能夠做到呢件事？我話其實係因為我之前咧，我做緊其他嘢咧，我喺嗰度鍛鍊咗啲嘢咧，我係覺得呢樣嘢咧係唔太難嘅，咁所以我咪去行入去嘅時候就盡量能夠說服到佢哋去俾一啲機會我去做咯。好，今日好多謝阿林生啦！我想問下咧，大家會唔會有問題咧？想問下佢關於有關 eco material 嘅嘢，咁你哋可以喺咧個 chat 嗰度咧打落去嘅嗰啲問題。咁我哋會等一陣睇下有冇人想問阿林生問題嘅。佢今次真係十分之多謝你再嚟啦！其實咧真係咧，我第一次揾阿林生咧都係膽粗粗，因為咧係上網睇完之後咧就真係去揾佢，咁知佢又真係肯咧 send 佢嗰啲嘢俾我咧。咦，睇下先 ，Thank you for any question 問下。唔係，因為其實就即係大家都要互相俾機會嘅。係咪通常都好貴咧？呢啲 recycle 嘅？冇嘅，我同你講咧，製衣世界係一個好殘酷嘅世界嚟嘅。我點解我報價咧？即係我最早期咧，我同你講，我係同佢哋講咧，就話我報價俾你。你點呢間公司嗰個即係嗰個sales 嗰邊去？佢話。你可唔可以美金後咧，少數係4個位嘅。美金後係0.00幾嘅。即係話嗱，我可以答你嘅問題。佢話咩係超級平。唔係，佢哋要咁快啊！因為咧，佢話我哋係講緊咧，我哋嘅量咧係好大嘅。譬如講緊一啲紐扣咧，佢話我哋其實講緊100 ml 咧，其實係一個唔係好誇張嘅，即係講1億粒咧，其實唔誇張喎。佢話。咁所以咧，佢話咧，你如果唔係去到小數後4個0咧，即係4個位咧，其實我係顯示唔出你嗰個，即係如果我同你買，你俾3個位我咧，其實我哋有可能係嗰邊係個買家唔接受嘅。咁如果除咗加紋之外，譬如好似以前，譬如可能你做筆啊，即係可能做樽啊嗰啲，咁會唔會其實呢個 recycle materials 其實係好貴咧？其實就我哋講起工業化咧，即係話其實貴與否咧，其實。我哋都成日俾人鬧嘅，即係話，譬如我講緊我正話一套拉鍊嗰套帽咧，係好貴，即係比佢哋傳統甚至係話有間世界級嘅一間公司嘅報價都還要貴。咁但係佢哋出到嚟計算嘅效益，佢哋開始明，好快嘅，即係講緊1-2個月咧，係已經係賺翻晒佢哋嗰個投資嘅錢，不得已。仲有咧，佢係以後連嗰個品質啊、工人啊、機器啊、要。仲唔可以即時可以即刻收到效益，因為本身我喺個機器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只要將呢啲咁嘅puller 同 slider 倒落個袋內咧，去數咧就出貨咯。咁以往唔係啊嘛，佢出咗嚟兩邊，跟住合拼。咁佢雖然都係自動化咁去裝啦，咁但係有 defect 啦，又有一啲可能性係你就係3班制咧，咁你都要幾個工人去睇住部機啦。咁其實而家係讀就搞掂。睇下先啊 ，Where can we get more information 啊？其實咧，我哋之後咧會將呢一個 talk 咧擺上去YouTube 嘅。
咁如果譬如可能你想睇翻呢個 PowerPoint，想知道佢多啲嘅 material，即係你頭先可能我哋撳個 PowerPoint 可能有啲快啊嘛，係啊，可能佢睇得唔清楚咧。買啲亂啊！我真係執咁你留個你 send 個 email 俾我哋 Material Resource Centre，咁我哋可以 send 翻有關嘅資料俾你嘅。咁仲有冇問題咧？請問？哇！呢個有啲長，要睇一睇先啊。喺邊一度可以攞到咁大型嘅 waste 咧？譬如我成日強調咧就係回收咧，我哋喺度講你個級數。咁啊，即係當然啦，好多一啲嘅回收嘅渠道。如果我哋咖啡，我舉一個例咖啡啦。其實而家我收咖啡咧係收到唔想再收啊？唔係，我係收到好遠嘅。我除咗喺中國裏邊咧，我最近亦都係因為咁咧，我喺成都咧，我係成立咗一個新嘅回收計劃，係點樣去同當地嘅coffee shop 去做一個有關呢個CSR 啦，同埋呢個 ESG 嘅一個 report 俾佢哋嘅。咁啊，即係我而家行緊嘅路線咧，我哋唔會話真係走去一間咖啡店咧，去咁樣去同你收，而係我係希望有一個系統咧，而雙方係有一個互動關係嘅。我都會去評估翻佢哋咧，其實每一年所收翻嚟嘅嘢咧，我哋其實可以俾翻啲乜嘢佢。咁其實而家我係發動緊咧，我喺瑞典收咖啡啊。去到咁遠，但係咧，eco material 唔係用於呢度，取於呢度嘅咩？但係佢哋都有個問題，我係會喺瑞典會幫佢哋 set up 嘅。啊！我哋會喺瑞典幫佢 set up，因為佢其實係瑞典飲咖啡飲到出神入化，就係佢哋嗰班即係咖啡愛好者咧，居然係整個聯盟咧，有10萬會員。佢同埋佢想問下，咦？你會唔會咧有一個 list 咧係話，喂，其實有乜嘢係可以回收係可以做得嘅咧？嚟做 eco material 嘅咧，其實就又冇乜話真係即係要 fix 喺邊一度嘅。咁即係我有陣時我成日都以為我自己機關算盡咁但係咧即係你譬如見到我喺嗰個即係食物啊或者水果啊蔬菜喺度咧，我其實都收好多咁啊。係啊。咁但係咧我係有一間薯條公司嘅。薯條公司。係啊，喺呢個荷蘭嘅。咁佢哋係一間世界級嘅薯條公司啊！佢話唔知，即係佢哋有可能佢哋供應嘅薯條嘅量咧，有可能佔整個世界係10幾個%嘅。咁佢真係話其實有冇辦法係可以回收啲薯仔皮咧？我即係話咁答翻頭先阿 Rainbow 問題先。咁其實以阿林生咁樣講咧，其實冇一個特別嘅 list 嘅喎，係睇下咧邊一間公司突然之間有好大量嘅嘢回收。你其實就第一係佢揾你啦，第二你亦都可以嘗試去揾啲嘢嘅，即係話究竟我哋有冇一啲嘢我哋被忽略咧咁樣？因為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咧我講翻少少嘅一啲即係資訊啦。咁最近咧我係有做呢個果殼嘅。邊一種嘅果殼咧？好多啊，譬如呢個杏仁啊、腰果啊嗰類咁嘅嘢啦。咁其實我喺度諗緊就話，我有個辦法係最有效率地去回收咧。咁我哋最早期咧，我成日都會以為係果仁廠咧係會最多嘅。咁但係其實原來咧係油廠咧，佢哋係最集中嘅。因為好多嘅果仁廠佢哋嘅規模唔係好大啦。咁但係原來佢喺呢個一啲做油嘅公司咧，佢哋係買入好大量嘅呢啲。譬如花生啊，即係嗰類咁嘅嘢啦。咁下先嗱，佢想知道你多啲其他嘅 project 可以 share 俾人，咁呢個咧就要可能上佢哋嘅 website 啦。係啦 ，website 而家因為其實佢哋 update 咗新嘅 website 嘅，咁你想聯絡佢嘅話咧，咁就 send email 咧。send email 啦，係啦，send email 俾我。俾你啊，係。係啊，send email 俾我。係啦，咁你可以上翻去我哋嘅SD 嗰度揾翻我啦，或者可能可以去我哋嗰個IG 或者 Facebook 啦 ，Hong Kong Poly U MLC，Hong Kong Poly U MLC 咁我揾我，咁我就再
俾翻林生嘅 contact 俾你啦。好啦，最後一個問題，仲有冇問題咧？睇下先。究竟 designer 有啲咩 payroll？如果係喺你呢一種模式嘅 company？嗱，首先咧就我自己本身唔係即係 designer 啦，咁但係就被誤解成係 designer，因為其實我一開始真係以為佢係 designer 嚟。喂即係其實咧就我正話都講啦，咁其實喺嗰個業界咧，有成日都覺得咧，因為其實 design 冇用。即係我相信你即係好多做過 design 嗰行啊，或者喺出邊即係公司打下工都知啦。就算你係一間專業公司或者製衣公司啊，或者其他一啲例如係建築啊嗰類咁嘅公司咧，其實都好多時候咧，佢都覺得係 designer 應該係要貢獻即係好大嘅喎，應該係可以翻天覆地。係。咁但係事實上其實到而家都係。但係其實事實上又未必係嘅，因為其實喺即係始終咧就係做設計咧，佢即係如果我哋同工業生產有關嘅，我哋成日都講緊工業設計啊、生產設計啊，即係話即係呢一類嘢咧，佢其實同嗰個叫生產咧個距離咧越嚟越遠嘅，因為我哋即係喺香港特別嘅情況就係講緊咧，好少嘅 designer 或者係咩咧，佢哋會成日會貼住跟廠。跟廠，呢個都係一個幾大嘅問題嚟。係啊，因為其實你唔去了解生產咧，你根本就對好多嘢咧係有個距離感喺度。咁即係當然啦，我哋都話時裝係好簡單，你屋企有部衣車就係啦。咁但係一去到工業級咧，即係我哋係另外咯。你正話都講啦，就一條線咧，都可能非常非常講究。咁我亦都有一個叫做即係叫幾好嘅機會啦，我係識得有一個咧係即係叫做全能喺呢個行業裏邊嘅師傅咧，係幫我好多嘅。咁佢亦都講翻因為佢都做過好多譬如線啊、加紋啊、trims 啊、染色啊嗰類咁嘅嘢咧。咁我係喺佢身上咧係學好多嘢。咁如果即係話其實如果 as 一個 designer 嘅話，佢要喺 eco material 嘅 industry 裏邊要做，其實佢某程度上係有啲係咪要有啲 engine 底定係？唔需要。係咪有啲 cam 底嘅嘢咧？夠八卦得啦。唔係，我同你講啦，我係未嗱，我係懂些少塑膠嘅。但係如果你講緊呢個塑膠係咪有 cam 咧？其實係對於我嚟講好遙遠嘅。咁但係其實呢幾年咧，我又開始去真係喺實驗室裏邊咧，我係自己去嘗試去將啲塑膠改嘅。即係自己去嘗試去做，即係話其實我如果我當作為一個 designer，我要去做 eco material， 用 eco material 嚟做一件產物，其實我只要夠八卦去研究佢就得㗎啦。唔係，其實就可以講咧，就我哋成日講首先你要睇得多先啦。即係我哋可以由零開始，我哋係由即係一個叫做路人甲開始咧嘅嗰個角色開始咧，我哋點樣行入去圈啊？咁啊，等我哋即係當然啦，我哋行入去嘅時候咧，我哋要睇好多嘢，我哋去睇到好多好微細嘅嘢。咁其實我可以講咧，其實我有一段時間我由起步嘅時候咧，我睇得最多嘅。我差唔多每日起碼睇50份以上嘅 article。咁我係睇翻咧其實喺業界裏邊咧，佢哋係講緊 recycle 嘅標準係乜嘢啦？嗰個不同行業裏邊對於呢一類嘅發展咧，其實有啲乜嘢嘅即係嘅興趣啦。咁好簡單㗎嘛，即係話譬如講緊你哋對拉鏈有興趣嘅，其實你咪去 research 翻，即係世界上有好大嘅拉鏈組，佢哋儲存咗好多呢啲咁嘅我哋叫創作嘅 lab 啦。咁喺佢哋咧，佢哋其實就好公開地咧，係佢哋嘅一啲嘅未必係一啲成果，而係一啲慾望。你都知啦，如果喺產品設計界有一個喺日本好出名叫佐藤大啦。咁其實佐藤大咧有設計拉鏈嘅喎，咁好少人知嘅喎。咁佢真係設計咗一啲叫好天馬行空嘅拉鏈，譬如講緊話3條 check 拉埋嘅拉鏈。喂，我係成日問咧，有咩用？我成日問3條嘅拉鏈，因為我哋通常就係2條啦。係啊，2條線。但係佢係嗱，但係我好相信咧，佐藤大係唔識
即係唔識拉鏈嘅。但係佢係用佢嘅創意去睇呢個去睇電影界嘅時候，我就成日都喺度話，佢哋呢間公司係個好處咧，就係佢雖然係一間日本公司啦，咁但係佢哋其實都喺世界各地好多靚嘅，咁所以係好多好有創意嘅年青人咧，係糾纏喺呢一塊咁細嘅布條裏邊，即係，但係咧其實我做咗拉鏈之後咧，即係話我係去開始涉及拉鏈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咧原來佢係另外一門技術嚟嘅，即係一啲幾困難嘅技術嚟嘅，其實都嗱，其實佢如果我哋講緊即係拉鏈咧，咁其實我哋有好多嘅新嘅技術咧，其實譬如我哋喺度諗緊嗰個金屬嗰個 slider 或者係嗰啲金屬咧，其實點樣去做出嚟？即係話譬如講緊喺嗰度牙齒嗰啲 teeth 咧，唔係嗰啲牙齒，即係其實咧係我哋可以喺注塑機啤出嚟，跟住之後拎佢燒啦，燒完之後咧係變翻金屬，然後再喺嗰度打翻落去。咁但係我初期成日以為係嗰個純粹嘅金屬嘅技術，但係而家新嘅咧，其實有另外一啲新嘅方法係可以喺部 injection molding 裏面啤出嚟，就已經整。唔係再拎佢燒，燒完之後咧就再打翻落拉鏈度。咦，我想問下，仲有冇人有問題咧？最後一條啦，真係最後一條問題。好，如果冇嘅話咧，今日我哋嘅時間咧就差唔多，真係好多，因為其實佢係可以咧分享咧好多好特別嘅故事咧俾我哋睇，因為佢咧唔知點解咧成日咧。喺發展嘅時候咧，無意之中會識咗好多古怪嘅人。古怪人啦。係啊，咁跟住咧就會又識咗好多知識，所以佢每次嚟揾我嘅時候咧，跟住之後佢就會講好多古怪嘅 project 俾我睇。係啊，一啲即係神奇嘅 project。係啦，即係好多謝大家咧，今次嚟聽呢一個嘅talk 啦，咁咧我又係今次又係膽粗粗啦，無端端 send 個 signal 俾佢，跟住問佢可唔可以講呢個 talk。但係今次真係咧係裡面係有好多內容㗎。咁如果咧你哋真係想知道嘅話咧，或者想睇翻嘅話咧，咁send 呢個 email 俾我啦。咁我同再問翻林紀華先生咧，咁可以再 send 個佢嘅資料俾你哋咯。好多謝晒大家，拜拜。